喺澳門基本上係冇食唔到啊！刺身食厭咗，食啲溜楞啲嘅，跟住煮個吞拿魚眼食啊！幾大個，哇！整兩嚿冬菇入去啊，冚住嘅蓋嘅，留佢煮咗30分鐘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得啦，我靚魚眼煮好，整佢出嚟先。搞掂。講咩啊？魚眼煮好啦，睇下啲膠原蛋白啊，我都要補充下啲膠原蛋白先得。呢個冬天食個魚眼真係好滿足，好有膠質，軟軟糯糯。例如人哋食得到啲新鮮嘅魚眼啊，成個吞拿魚眼喺澳門基本上係冇食唔到啊！魚營我哋係經常劏吞拿魚先有呢種新鮮嘅魚眼食啊！